咁今日咧就會教大家用音叉咁放鬆我哋好緊嘅胸口啦，同埋好緊嘅膊頭，就可以好好咁樣改善我哋嘅姿勢啦。咁首先咧就會將個音叉我哋係敲響佢，然之後就放喺我哋個心輪。你可以感受到個震盪啦，然之後就可以舒服咁樣做2個深呼吸。咁應該咧好快已經感受到咧個身體咧係好放鬆啊！咁可能咧就已經好想瞓覺，但係我哋咧就要去做埋我哋個膊頭先。第2個位咧就係膊頭前邊呢一個位，都係做2個深呼吸。咁嗰個音叉嘅震動咧，就會去放鬆到我哋個膊頭前邊好緊嘅肌肉同埋筋膜啦。好，然之後第3個位咧，就係喺個膊頭嘅上邊嘅。咁通常呢一個肌肉咧，個斜方肌咧都好緊㗎喎。咁我哋就可以用個尖頭嘅音叉嚟到去做，放喺個膊頭中間嗰個位置，都係做2個深呼吸。咁做完一邊咧，就可以做埋另外嗰一邊膊頭嘅前邊同埋上邊，跟住咧你就會覺得好容易就可以個心口咧係會打返開㗎喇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再見。